我，你姐姐我呢幾日都怕佢落雨。係啊，你睇嗰啲果有大有細噶嘛？你知唔知我嗰陣時叫曾成佬擺攤，我同佢講，我話你唔好做業務啦，出嚟擺攤啊！無論我點樣叫佢，佢都唔會出嚟。你知唔知曾成佬點樣會嚟同我擺攤㗎？你哋猜唔猜到啊？佢係做業務啊，做到佢自己冇得撈啦。阿默默哥，多謝晒默默哥，佢自己做到冇得撈啦，跟住佢先話自動自覺同我講，佢話你幫我入啲貨啦，我想同你擺攤啊咁樣，佢自己咁樣同我講嘅喎。嗱，叫靚女，知嘛？從化佬叫我靚女啊，知冇知？我而家我喺直播間擺，知冇知？知唔知啊？你嗰度狂風暴雨，係啦，咁先係㗎，叫靚女，知唔知？叫靚女啊！嗱，我賣呢隻啊，冇啊，我妹出嚟啦，啱啱上車仔，我妹又出嚟咯。妹，你去嗰邊玩好冇？冇來好冇妹？嗱，所以咪話你仲話叫我榨橙汁，我樣樣我都想做。唔好嘈啦好冇？你想要乜嘢嗱？好大啊嘛，係咪？叫阿妹就好大啊嘛。乖乖啦，做乜嘢？做咩啊？做乜嘢？真係冇兩頭尖，只可以講冇兩頭尖。做乜嘢？你想食嘢係咪？想食嘢係咪？嗱，我俾針你先，俾針你，冇嘈。嗱，俾針你。嗱，妹嗱，冇亂搞下嗱，妹妹。真係冇兩頭尖，欣欣向榮，知道嗎？嗱，睇下細蚊仔都識得，識得喊，佢就有嘢食。嗱，冇喊啊，聽話吓，冇再嘈吓。嗱，呢隻嘢啊，呢隻好使啊，呢隻噴鼻個，知嘛？呢個係噴鼻噶。廣西老表做咩啊？廣西老表，嗱呢隻啊，呢個係噴鼻噶，呢度啊，揭揭聲噶，咁樣成日捽鼻噶，捽來捽去，包雲吞噶，攞啲紙巾嚟包雲吞噶，成日都一黐一黐一黐咁樣，你又攞嚟噴，得閒來我度煮，得閒來我度煮。打錯咗係咪？你係包租公嚟嘅喎，阿神英，阿戰英，呢個啊呢度養嘅啊，呢度養啊，呢度塞車啊，攞嚟噴啊，呢個啊戰英，咁咩毛嗰陣時啊，避咩鹽啊，咁咩毛啊，呢度唔通車嗰陣時咧，你就攞嚟咁樣擠，點樣擠？佢就開心噶啦，攞嚟擠啊，知嘛？笑咩咯？係嘅喎，屋企有老人家噶，有細蚊仔噶，你都可以避喺嗰度啊，放喺度睇門口啊。呢度養噶，養嗰陣時啊，塞嗰陣時啊，你又攞嚟噴，知道嘛？呢隻嘢有得試用噶吓，有得試用噶，拍一針佢係發2針嘅。你收到嗰陣時咧。如果你有我呢啲咁嘅情況啊，即係晚黑瞓覺嗰陣時，但係個嘴透氣嘅，咁樣瞓覺嘅，你又噴一噴佢，
你咁樣噴佢呢度會通車個，笑乜嘢啊？係會通車㗎，你噴落去咧佢就會通車個，噴入去，係啊，咁樣擠入去咧佢就開心㗎啦，咁樣擠入去咧呢度就開心㗎啦，佢有得俾你試嘅，知嘛？因為我咧我自己本身咧就係過咩文。